早晨啊，早上嘅7點半，又係落水一日。今日係旅程嘅第9日，而家準備食早餐。今日換另外一趟旅遊巴，好大架啊！大過之前嗰趟好多，呢趟幾乎可以一個人坐一個位。橘子洲係長沙嘅名城之一，佢係一個狹長嘅沙洲，又稱橘子洲、橘洲、橘洲、水綠洲。南北全長約5公里，東西最闊處約320米，最窄約170米。洲上有居民居住，目前因整體規劃已遷出不少。毛澤東青年藝術雕塑位於橘子洲頭，雕塑以1925年青年時期嘅毛澤東形象為基礎設計建造，於2007年開工建造，2009年完工。該雕塑係中國現有毛澤東雕像中體量最大嘅。下晝12點，哇！咁快又到咗食晏時間啦。而家係下晝嘅1點15分，食飽咗，我哋去博物館參觀下。簡讀博物館，佢位於湖南省長沙市天心區嘅白沙路，於2002年成立，目前已被評為國家一級博物館，係中國第一座集簡讀收藏、整理、研究、保護、陳列、展示於一體嘅專題博物館。天呐，这个是名片。这个怎么给别人？
家係2點10，應該係今日嘅最後一集，我哋 shopping。黃興路步行街係一條步行商業街，步行街分為內街同外街。內街又有3層，係長沙市最繁華嘅地段之一。從以北嘅芙蓉區西門口到南面嘅南門口，全長共838米。呢度係集購物、休閒、娛樂、餐飲、文化及旅遊等多項功能於一體嘅綜合性場所。喺出邊啦〜